各位姊妹，你聽鳩師傅講，但凡你揀老公，你係諗住揾個男人正經過日子嘅，你就要去觀察佢，佢一得閒落嚟，佢中意做啲乜嘢。如果佢一得閒，佢就係諗住去鍛鍊下身體啊，去學習啲乜嘢技能啊，去諗下點樣去揾多啲錢啊。你揀個咁嘅男人，你個日子想過得差都難。調翻轉，如果你個男朋友一得閒落嚟，就睇直播、睇擦邊、出去打麻雀、食煙劈酒、打機嘅。如果你係揀到咁嘅男人嘅話，咁你就要挑大梁，你就係嗰個為個仔嘅學費而擔憂嘅人，你就係要諗今個月買奶粉嘅錢喺邊度嚟，你就要承擔呢個角色。咁如果你心甘情願去做呢個角色嘅話，我冇乜好講。但係客觀嚟講，10個有9個女人都唔願意去承擔呢部分嘅責任，都唔想去承擔呢個角色。如果你個男朋友你揸唔定主意嘅話，可以過嚟揾鳩師傅幫你過下目啦。